到底一個乜嘢老細攞棟咁大嘅物業喺度唔住，攞出去租？估計呢個老細住別墅嘅。嗱，門前呢度咧就有公園，停車方便。成棟租嚇，做生意都 OK 嘅。一樓有個大嘅倉庫，佔地你估幾多個方先？嗱，一樓咧之前租俾人做酒吧仔，咁咪賣啤酒啊，賣批價酒嘅。咁一樓呢個車庫位置自己用就 OK 噶啦。有個露天梯直接上二樓，二樓個廳啊大到不得了啊！一樓嘅空間有天階嚇，亦都好舒服。上到咧有大拼台，成棟租真係唔貴啊！自己做生意，成棟用咧自住，用咧做生意出租，一樓做生意做門面嘅呢度可以嘅。二樓個廳咁夠大，朋友咧擺3、4位度亦都夠嘅。樓上就咁要睇啦，上面有5間房，一個大拼台，房間都好大嘅。咁你有興趣嘅話咧，想喺大亂租成棟物業咧就睇呢件啦。